Hello，大家好啊！我係添 Sir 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靈性情緒自修課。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關於小劇場嘅問題。嗱，上一個季度咧，我哋都講過小劇場對我哋有啲咩影響。咁今日咧，我希望係可以透過一啲小故事啦，去同大家講多少少，講得深入一啲。希望呢啲嘅小故事咧，對你咧都會有一啲嘅啟發。因為小劇場咧，我哋人生入邊咧，點都會有經歷過嘅，好冇？咁但係喺我講小劇場之前咧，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消息。嗱，咁呢個咧就係免費嘅催眠治療啦。嗱，如果你係22歲至55歲嘅成年人，你又最近好似因為一啲嘅學業啦、家庭啦，甚至乎工作嘅問題，需要揾人傾訴嘅話，咁歡迎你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66938338，我哋咧會送你4節最多4節嘅催眠治療。咁入邊咧會由我哋嘅 HCCHK 嘅催眠治療畢業生啦去主理嘅，而小弟我亦都會在場做一個督導嘅角色，因為咧香港咧實在太需要咧唔同形式或者唔同嘅專業同行者啊。咁但係我成日都認為咧，就係如果我哋下下咧都淨係純粹開個課程然後你嚟讀完張證書之後咧，就覺得自己係一個治療師係好有問題。咁我就決定咗嚟緊呢幾個月咧，就減少自己接個案同埋開課程嘅時間，全力去幫一啲曾經畢咗業或者最近畢業嘅同學咧，去做一啲叫做 supervision 一啲嘅實習督導。你諗下，如果你去成為一個治療師，但係你冇經歷過實習督導嘅，你點好意思叫自己做治療師咧？係咪？你係一個病人啊，你都唔夠膽俾一個冇經實習嘅醫生醫啦，同唔同意？咁所以咧，我希望可以做到咧，係訓練多一啲專業嘅催眠治療師出嚟，去幫助到社會大眾。咁佢哋需要時間，亦都需要做一啲嘅實習我去做一啲嘅實習。咁我嘅模式咧就係我會免費咧幫我啲畢業生咧去做呢個督導嘅角色。咁希望無論係幫助啲同學執業啦，還是係社會大眾咧，大家都係有好嘅益處嘅，好冇？好，咁我哋馬上開始今日嘅課題啦噃。我哋今日咧會講嘅就係小劇場。嗱，我唔記得咗我有冇喺直播或者上個季度分享過有一件事咧，就係我有一日咧就同一個朋友去食飯，約食飯。咁咧就好不幸嗰日咧我就遲到，咁但係原因我唔再喺呢度講啦。咁跟住咧我哋喺一間餐廳度食嘢嘅時候咧，好有趣嘅喎。佢咧就食下嘢嚇，咁佢又鬧我啦。當然我遲到，咁遲到抵鬧噶嘛。咁但係好得意嘅。咁佢咧就一路食嘢咧，就一路解釋俾我聽。佢話人係有好多內心嘅小劇場嘅。嗱，不過，我哋喺分享呢樣嘢之前咧，我先釐清一下，我哋講小劇場嘅定義係乜嘢先。小劇場嘅定義就係話你內心嘅 FF 例如你好肚餓，你想落街食嘢，跟住咧。你個心仔喺度諗啦，唉死啦，都唔方好食啦嗰啲嘢咁。嗱，唔好理合唔合理先，但係你個腦咧可能會突然間咁樣運算咗啲嘢出嚟，又或者係哇正，一陣間落到去咧有機會有個靚女坐喺隔離，跟住自己越諗越開心。咁哇呢啲都可以話係一種嘅小劇場。咁但係偶然間發下白日夢，甚至乎偶然間咧，向壞個方向諗咧，其實冇問題嘅喎，因為有陣時人就係需要有適當嘅危機管理同危機意識啊嘛。有陣時人亦都要適當地氹自己開心。咁但係乜嘢情況下我哋叫 over 咗咧？就係嗰件事咧，你發現咦比較越嚟越誇張啊！我舉個嗱，因為我講誇張呢啲形容詞，大家可能係會唔係好明啊，因為大家嗰個睇法未必好一致噶嘛。咁點咧？咁我舉翻呢一個例子俾大家啦。咁佢咧就解釋俾我聽，佢係人好多時候有啲係小劇場。嗱，有一啲嘅心靈界別嘅朋友咧講小劇場咧，就係認為小劇場會運用到吸引力法則。點解咧？因為你個心諗乜嘢，你就吸咗啲咩翻嚟。所以如果今日嘅你係會不斷喺度諗一啲好負面嘅小劇場，你就會吸引晒啲負面嘢啦。咁嗱，唔係錯嘅呢個諗法。唔係錯，因為點解咧？一個人不停咁樣向負面嗰度諗咧，即係話佢好容易會將一啲正面嘅嘢 ignore 咗。到真係有負面嘅問題出現嘅時候咧，會點啊？佢就會我都知係咁噶啦。咁所以喺佢人生嘅演繹入邊咧，就會變成佢
大部分嘅情況都好負面。OK，咁有啲身心靈界嘅朋友就嗱，因為係你吸引翻嚟嘅咁嗱，佢唔可以話呢種嘅講法唔可以話係錯嘅，有道理喺入邊添。咁好啦，嗱，大家記住啱啱講嘅嘢咯。咁咧，我同呢位俾我遲到咗，即係我遲到嘅朋友係咁鬧我，咁我就解釋俾佢聽到底點解會遲啦。咁佢就話，因為呢個係你嘅內心小劇場。我關咩事咧？我真係遲到，我真係遇到啲問題，我嚟唔到嘛。咁但係佢就話啦，唔係，係因為你嘅小劇場吸引嘅咁。因為當時咧就我遇到一啲嘅情況，公司嘅情況，我需要去處理。咁佢就話啦，因為你平時咧好戲劇化，你好中意將一啲嘢咧好 drama， 所以咧就令到好多問題咧吸引咗翻嚟之後咧就犧牲咗佢，因為我遲到。即係佢嘅意思就係我因為諗嘢太過戲劇，所以就顯化咗出嚟，從而咧我就得到一個結果，就係啲人嚟煩我，而煩我嘅副產品就係令到我遲到，咁佢就要白等啦咁樣。咁我聽完之後，我又唔可以話佢錯噶嘛，係咪？咁跟住一路食嘢啦，佢突然之間咧就見到我身後邊咧有一個人 ，OK， 跟住佢突然之間喺我面前咧就左閃右避，嗱，記住係食緊嘢。咁佢咧左閃右避之餘咧，佢就話啦：我唔要俾嗰個人見到我。我點解咧？做咩事啊？我望後邊做咩見鬼啊？咁嚇，因為佢咧同你係一樣，你哋咧係都有嗰啲叫做小劇場嘅問題。如果佢一見到我，咁佢就會同我打招呼，跟住就會撩我講嘢，跟住咧佢就會開始咧我就會成為咗個小劇場入邊嘅角色啦。咁我聽到一頭霧水，咁佢繼續講落去啦。佢就話：今日真係經典啊！竟然佢喺你身後面出現，咁即係代表住乜嘢咧？即係代表住你哋係磁場相近。嗱，我就覺得有啲 bullshit 嘅，係啦，我即係做聽嗰個。咁但係咧，佢就不斷喺度話緊我有小劇場，但係同時其實如果用翻同一個定義，會唔會佢有好大嘅小劇場咧？嗱，我而家唔係想透過呢個影片咧去攻擊我呢個朋友，唔係啊，我係想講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會好想學一啲嘅技巧，或者我哋好想講解一啲嘅現象，但係其實咧好多嘅現象、好多嘅技巧咧，都唔可以用一句兩句、一兩個 terms 去形容，係一個 package， 一個整體嚟嘅，係一個整體嚟。例如，當佢同我講，佢話覺得我係一個好有小劇場嘅人，但係其實佢嘅小劇場就不斷喺度 FF 緊啦，但佢係唔會覺得有問題，佢唔會覺得有問題。OK， 佢係唔會嘅。但我覺得佢好有問題喎。問題唔係因為我遲到佢鬧我唔中意，而係你離遠見到一個朋友，你特登唔俾佢見到你，但係其實你係恐懼緊一啲未發生嘅嘢啊嘛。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話小劇場對我哋嘅負面影響係乜嘢呢？其實就係不知不覺間咧影響咗我哋對一件事情最真實嘅判斷。嗱，我再講一次。我並唔係嬲嗰個人咁樣話我，而係咧，我係覺得有陣時一啲小劇場喺我哋嘅腦海同我一個心靈入邊咧，不知不覺咧變成一個習慣。而呢一個習慣咧，其實係源於一啲不合理嘅想法。當我哋習慣有一啲唔合理嘅想法出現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有一啲唔合理嘅判斷出現。當唔合理嘅判斷出現咗嘅時候，最後會變成乜嘢咧？最後好容易就會變成咗我哋對呢個世界人事物好多嘅睇法，我哋嘅認知 OK， 咁你會覺得哇嗱，我好有睇法啦，我好 firm 啊啲嘢，但係事實上係乜嘢啊？事實上可能如果你拆翻去前邊咧，都係源於一啲唔合理嘅睇法同信念咯。但係呢啲唔合理嘅睇法同信念源於咩啊？可能係一個習慣，就係我哋諗好多關於一啲未發生但係自己 FF 咗嘅嘢。咁好多人咧就話焦慮就係我哋會擔心一啲未發生同埋唔會發生嘅嘢啊嘛。呢一個係小劇場入邊其中一個演繹方式啫，係其中一個演繹方式。而今集我哋想講嘅就係話，我哋一定要久不久去檢視自己一啲諗法合唔合理。OK， 呢個同一個人理性與感性係冇關，只係同一個人願唔願意用腦有關。有好多嘅朋友，包括以前嘅自己啊，我啊。包括我有部分嘅學員都係，只要一聽到咧佢要我哋要檢視下自己嗰啲咧，大部分嘅人咧第一個層次咧就係我諗一諗咯，係啦，
OK 啊，諗下，咁我又諗唔到自己有咩問題喎。有啲就會好似係嘅咁，嗱冇所謂。但係最驚係咩咧？係第二個層次嘅。我呢個層次係講緊越嚟越嚴重啊，越嚟越即係比較負面嘅層次。第二個層次就係，我覺得咧，你如果話要去思考咁多嘢咧，其實係你有問題咯。因為我哋係講心靈啊嘛，我哋內心嘅感受，我哋要隨住內心嘅感受去，隨住內心嘅感受同你嗰件事合唔合理係冇關係。我係可以好隨我自己內心嘅感受，我想撩女仔咪撩女仔咯，係嘛？我見到樣嘢我中意咪立咗佢咯，喂咁咪偷嘢咯。大家明唔明我想講咩？即係如果隨住內心嘅感覺就代表啱，OK，就等於係唔需要改變嗰件事係好嘅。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可能再負面一啲咧，就係我明明係好唔中意思考，我明明係只係習慣於信自己嘅感受，我嘅順從自己嘅感受，但係你覺得自己係一個冇順從自己感受嘅人。例如喺我哋面對一啲人事物嘅時候咧，其實可能由頭到尾咧，你都係冇真真正正企喺對方或者企喺件事去諗過，你只係不斷重複咁喺度咧諗緊曾經嘅回憶，再加一啲冇發生過嘅嘢。OK，即係你係同時間不斷喺度運轉。例如我曾經有個同事對我好衰，跟住咧經歷咗好多嘢之後，跟住我就開始，我以為我自己係預判緊，咁我一份新工，我係咪要同啲同事保持啲距離咧？嗱，你以為自己係一個咁中庸或者中性嘅預判，但係實際上係咩咧？但係實際上可能咧，你係不知不覺間咧，你個人好攰啦。你諗到就係點咧？可能會諗到咧係萬一我同嗰個同事拍拖，或者嗰啲同事會唔會咧，好似舊時有個粉人咁樣樣，佢懟我嘅咧，會唔會咧係咁？所以我而家咧可能要去鵝頸條打咗小人先，又或者係我覺得我應該要做 ABCDEFG 做齊咁多樣嘢。嗱，你如果係獨立拆出嚟睇，呢個就可能係純粹係焦慮。但我今次想講嘅唔係純焦慮，係講就係我哋可能會 FF 太多，甚至乎可能唔一定係焦慮嘅，係過分地鬆容都得噶嘛。即係呢啲同事一定會對我好好啦。OK，咁你就已經落咗一個預判，但係呢啲預判咧，可能係完全乜嘢理據都冇。OK，咁 Tim Sir 到底咩情況下我哋要去處理呢一啲嘅小劇場咧？其實真係講你都唔信，係非常容易嘅，係非常容易嘅。教大家一個簡單嘅方式。不過喺教大家一個簡單嘅方式之前咧，我想問下呢一集有冇人聽唔明先？嗱，如果你係唔明白嘅，或者唔明白都好啦，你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咁我喺聽日咧，我就會開始講呢一個係一個點樣嘅方法，非常之簡單嘅。但係大前提要呢一集大家要聽得明先，OK？如果你明嘅，麻煩你無論喺 WhatsApp 啦，還是喺我哋呢一個嘅影片下邊嘅 comment 嗰度咧，留一留個言俾我，好冇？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呢一度，記得答咗問題先。聽日咧我就會教大家呢個簡單嘅方式。但係今日呢一集你一定要明白乜嘢叫做小劇場先。OK，我哋唔好去俾啲定義框死晒。但係透過頭先我講嗰個例子同埋我講嗰堆嘢咧，睇下大家明唔明先，好冇？如果明白嘅同唔明都好啦，係記得留言話我知。我哋聽朝見。嘟嘟嘟。